買樓唔同咯，佢嗰個供幹大好多咯。可能你攞個首期出嚟嚇，攞100萬首期，咁但係最後佢可能幫你，因為個升值咧，個供幹幫你賺300萬咁樣。英语补习名师林普莱 Patrick Sir 除了经营补习生意之外，近年更担任不少节目主持，形象相当入屋。不过成功非侥幸， Patrick Sir 小个家境并不富裕，自细明白储蓄的重要性，中学的时候已经靠上本补习赚取零用钱帮补家计。我开头的阶段是进取的，即是譬如廿零岁啊，嗰阵啱啱出嚟做嘢，我嗰心谂，还掂我储咗嗰笔钱要投资的话，嗱，例如做生意都算是進取啦。咁另外，我除咗嗰陣，我都會有時買下股票啊咁樣，我都係偏向大膽嘅，即係買啲比較進取啲，即係搏啲風險高啲、回報高啲咁樣嘅。咁但係譬如一路個人一路大咧，我就會我諗三七分咯。我而家狀況就係三成係高風險，七成係穩陣。深知投資重要性嘅 Patrick 早期已經有買基金、股票投資嘅習慣。講起投資同埋演藝事業，他坦言自己都是順勢而行。投資上面有句說話，叫咩零買當頭起，全世界你問個個咧，買股票咧，個個都想買最低位，係咪？即係個個都係要等咩？就係、是、等最低位，最低位咁。其實係咪做嘢一定要咁嘅咧？咁你唔冇可能你有個水晶球，咪要入嗰個位，永遠一定係最靚嘅咩？未必噶嘛。咁邊零買當頭起就即係話，好啦，我見到譬如。我買不到最低位，但我見到整個趨勢似是向緊上的，譬如股票咁樣，我自己覺得是咯。嗱，譬如而家我哋成個地球有咩仲差得過咁樣嘅疫症啊？喂，成個經濟唔喐喎，直頭大家冇曬活動喎，咁我覺得都差唔多底啦。咁佢而家開始起啦，咁我就有信心落啦。要 observe 周邊好多嘢咯，譬如你見到啊，經濟活動開始好翻啊，疫症開始停啦，咁咦好多個 positive 嘅 tick 喎。交叉好少啫喎，咁多剔咁咪即係個勢係去緊剔嗰邊咯。投資一定有賺有蝕 ，Patrick 坦言自己比較穩陣，好少出現蝕錢嘅情況。經營咗幾年補習社生意之後，佢就儲到首期，成功上車做業主。嗰陣時開始懂事啦，即係譬如開始投資啦咁樣，咁就見到樓嘅供幹係大咯，係啦，即係譬如你股票。你個 percentage， 我好辛辛苦苦儲到50,000蚊、60,000蚊咁，你賺到10% 回報已經很好好噶啦。咁其實50,000蚊幫你賺到5,000-6,000蚊嘅啫喎。咁但係你買樓唔同咯，佢嗰個供幹大好多咯。可能你攞個首期出嚟嚇，攞100萬首期，咁但係最後佢可能幫你，因為個升值咧，個供幹幫你賺300萬咁樣，咁即係會犀利好多咯個供幹。雖然近期嘅樓價輕微回落。但是 Patrick Sir 仍然對樓市持觀望態度，冇打算入市。我又是那些很煩的我想我譬如買一個物業呢，我事前是會看接近，我想真的接近成過百間真的，因為我這個可能是那時候是有一個前輩講過給我聽，令到我很相信這件事，我就上了人，我很喜歡看樓的。譬如我那時候，譬如我上一個物業在九龍塘，咁我想喺呢個區買入呢度咧，我係真係哇！九龍塘、九龍城、沙田乜乜，全部咯。雖然我係 M 嗰度，但我係周圍睇咗真係過百間嘅，我諗。所以有時候有啲 agent 都怕怕啲我，即係好似成日覺得我齋睇唔買咁。對於買樓投資 ，Patrick 直言好難用三言兩語講清楚。買樓亦要考慮好多唔同嘅因素，例如地區、交通、屋苑管理同埋物業質素等。